時咧，我覺得個女仔係自己唔知嘅，但係咧你真係去到有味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好嚴重啦，你個念珠菌。唔知啊，如果有味嘅話，佢可能覺得自己出汗啩。呢一個咧就係我頭先我講咧係我個 friend 介紹俾我嘅，咁咧佢同我講咧，佢真係食咗好多，佢仲係喺一個姊妹嘅 group 度講嘅，因為我哋個姊妹 group 每個人有3個人都係念珠菌。跟住之後話食咗真係好多，跟住 keep 住食咧，佢就可以一路都維持你下面嘅健康咁樣。呢個咧都係我 friend 介紹俾我食嘅，因為我嗰時食咧已經係嚴重念珠菌。我本身諗緊，因為 supplement 咧之前聽落都係為咗防止你復發念珠菌同埋係養護你嘅陰道嘅啫。咁但係佢同我講話呢隻咧係可以當藥食嘅，如果你有念珠菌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一次過食幾粒咁樣，咁第2日咧就會好翻嘅。咁其實我當初都係試下咁嘅心態去試下嘅啫。咁但係我發覺後尾係真係幾 work 喎！我第2日即刻分泌物已經係冇咗啦，而且個陰道都係冇咁脹、冇咁痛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呢隻嘢係幾 work。